掌聲大家好，多謝咧今日入面咧兩位照顧者親身嚟到咧，去以翻自己最真實嘅故事去同大家分享咯。跟住都更加多謝就係 JW 親自過嚟我哋利民會呢度，係啦，即係同我哋一齊去剖析啊，就住照顧者呢個話題咧，去希望引起大家對照顧者多一啲嘅關懷。即都已經咁多年啦，肯定會有一啲 moment 好觸動到你一啲感受，即係會令到你覺得好辛苦，或者會覺得點樣行落去咧？我就經歷過一段係比較痛心啲，可以講真係痛心。咁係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就係要強制勒令我太太住院，係要 through 一啲嘅法律程序。咁最後尾我太太係要留院接受治療啦。咁佢好唔開心，佢好覺得我唔信任佢。咁喺整個過程裏邊，佢鬧得我好緊要，甚至去話我要同你呢個人離婚。我哋嗰一刻，我哋嘅關係係破裂得好緊要，真係去到一個叫做差唔多去到離婚咁。即係嗰一刻係真係好，心裏邊係好痛。即係明白個太太可能喺嗰一刻佢係因為病嘅問題、情緒問題影響到佢，以至到佢所講嘅説話係好尖，係真係好似一把刀啊，或者一啲針拮落去自己嘅心裏邊。説話真係聽落嚟啊嘛，你係真係聽到呢啲説話啊嘛。咁你嗰刻你係冇可能再呃自己唔係真㗎嘛。而嗰刻我哋嘅關係係冇咁好啦，係啦，我哋比較相處亦都好多問題出現。咁所以喺嗰個經歷裏邊咧，真係好辛苦。唯一就係好感恩，因為我同我太太都有信仰。咁我哋後尾就因為一個師母嚟到作為我哋嘅兩夫婦嘅天使，將我哋係重新再去建立翻我哋嘅關係。嗰段時間係即係我諗係我同我太太喺面對佢呢個病裏邊咧，係一個最傷痛嘅一個經歷。咁過去咗啦，過去咗啦，係啦。恭喜晒！但係我就希望真係其他家屬朋友唔好再好似我有咁嘅問題出現。我覺得好難得兩位真係其實好正面。即係我以前譬如我做過一啲嘅治療有陣時有啲個案真係好辛苦。佢哋喺嗰個位就係好多嘅真係好嬲到咧自己都唔知自己嬲緊乜，跟住嬲到幾時咧就係嬲到咧就係冇得嬲嘅時候。咁即係幾時啊？就係真係完結嘅時候。咁佢哋嗰刻就開始內疚。但係我諗我哋人好多時都會有呢啲 love and taste 喺入面。即係我自己都回憶起我爸爸當年我照顧我爸爸嘅時候，咁我爸爸已經唔喺度。咁嗰陣時我記得咧佢cancer 啦，就乜都聽嘅，即係聽下人講，咁樣會唔會幫到啊？咁樣會唔會好啲啊？咁其中有一個人咧就佢話咧要買一個唔知嗰個轉速要幾多轉嘅攪拌機，去攪爛嗰啲豆去俾佢飲咧，咁先好啊！咁嗰部機又唔係周圍都賣嘅。咁於是乎咧，我咧就停咗架車喺嗰度，然之後就跑，哇！真係好似即係爭分奪秒咁啊！跑過去嗰度買部機，再跑翻嚟咁，跟住哇攞住部機，身水身汗嘅時候咧，我就聽到我爸講一句就係：唉，搞咁多啦咁。不過其實我而家諗翻嗰句説話係。佢好想錫我，知道我跑到好辛苦，冇搞唔到。嗰下我就你想點啫？係咪啊？我想錫你啫嘛。咁嗰程車咧，我哋大家都冇出聲，就係好靜咁翻咗去自己屋企嗰度。咁但係即係我諗呢啲片段咧，我入面都好深刻。網購咯，一個網購運動衫啊、運動鞋，一個係電器。咁啊，成屋都係物品啦，即係有啲情緒嘅人咧，就係咁狂買嘢嘅，係啦，買到成屋都係。咁後尾佢而家改變咗啦，就冇再買啦。同埋屋企都有信仰，我哋一齊去禱告啦，係啦，就有呢個。祈個禱先，問清楚上帝究竟需唔需要買嘅？你想要定係你要？上天話：OK， 唔買啦。今次唔買啦。係啦，而家就諗清楚先買。哦，話呢個改變都唔容易。即係嗰個時間都艱難。咁你會唔會諗啊？會唔會係用你嘅 credit card 定係佢用佢自己嘅錢定係點？我叫佢自己還，有時佢還唔到嘅喎。即係你淨係 cut 晒佢啲
cut 晒佢啲嘢，佢都仲係有方法去嗰個網購。附屬卡係佢老豆，係啊，哦，但係佢老豆咧又買電器，哦，所以就係而家兩個嘅已經停咗啦，照顧者。停咗啦，係啊，感謝主，感謝主。所以嗰種love and hate 咧，有陣時喺即係我哋做治療嘅經驗入面咧，我單純去俾大家去知道就係其實愛同恨咧係好多時都係並存，佢反而係好似一個 coins 嘅兩面啊！即係如果你一個 coins 有公有字咁，嗰個先係 coins 啊嘛，先使到噶嘛。如果兩邊都係公或者兩邊都係字咁，其實就反而冇咗佢嘅價值。我哋又再睇下就係即係嗰種共對於餐台全程不想對望，沒法子心理強壯，怎麼要我們更沮喪？我感覺呢首歌去到呢度係成首歌入面咧，即係最無力嘅地方，可唔可以咁樣理解？都係同頭先即係 Michael 同 Mary 講嘅一樣咯，即係有啲位都係總之希望大家即係可能有啲嘢你都唔想講太多啦，總之即係平平穩穩 peaceful 係最緊要嘅，係啦，大家好好地食咗餐飯就算啦，唔好嗌交啦，咁樣講少句可能仲好咁樣咯。嗰種即係冇事就係最好嘅事嚇。跟住即係去到亦都越無奈才越明白啦，未來大概能自己生活。呢句説話好似有啲隱喻。我覺得可能係真唔知道，可能你哋有冇 ever 喺你哋個腦入面經歷諗過，如果係無止境嘅一樣問題嘅時候，你會唔會從來冇問過自己，咦咁仲應唔應該繼續咧？從來有冇諗過放棄呢一樣嘢？我冇諗過放棄嘅，但係咧就你話有冇沮喪，一定有啦，係咪先？當然，你話點樣可以繼續俾自己堅持落去咧？係我諗就係唯一就係我諗就係愛啦，因為呢個係我所愛嘅，亦都係我最親嘅，所以我堅持落去。但係雖然可能我唔知有冇終點啦，或者未來係點樣樣咧，既然係我所愛嘅，咁好似亦都好似頭先 Mary 講。我盡我嘅能力，盡心盡意去繼續去照顧佢。始終大家一齊去承受、去承擔，咁就 OK 啦。因為真係好似即係一啲我認識嘅朋友啦，即係可能佢哋都仲啱啱結婚咁樣啦，可能對佢哋嚟講係好大壓力㗎。可能佢哋係覺得哇好無止境啊，好想放棄。究竟我啱啱先結婚，我應唔應該繼續呢？我趁我仲後生，我應唔應該俾自己一個新嘅 option？我應唔應該俾自己一個新嘅機會？我deserve 一個新嘅機會？可能對將來仲有好多憧憬嘅時候，即係有好多即係好 honest 咁樣講，一啲人一定係會有咁樣嘅諗法嘅。你會俾一啲乜嘢嘅 advice 佢哋呢？我諗其實就呢個其實我都取決人已經本身點樣去揀，點樣去選擇嘅。因為每個人嘅選擇都好我諗我唔知呢個世代嗰啲人嗰個嘅觀念係點樣樣。如果呢個同得你一齊生活嘅，你問你自己，你係咪真係好愛佢嘅？咁你喺同佢結婚嗰陣時候，你哋所承諾嘅，即係我諗，就算有冇宗教嘅，都係會嗰段嘢㗎啦。生老病死啊，富貴貧窮咁。呢個就係睇下你願唔願意去承諾你所承諾咗嘅嘢。咁你話唔得，我承諾唔到。我諗應該係 fair 嘅，個取決係唔係啱，抑或係錯，而係你願唔願意去承擔呢個責任啊？如果大家都係一個好平心靜氣嘅咁樣去傾出一個嘅結果嘅話，咁對雙方嚟講咧，都未必唔係一件好事。當有問題出現嘅話咧，其實係有辦法可以解決。因為而家嚟講喺社區其實有好多嘅服務係可以支援到大家嘅，只要大家懂得去揾支援去幫手嘅話咧，其實前面嘅路咧係容易行好多嘅。即係大家要係積極同埋正面都去面對呢個病就 OK 嘅。好好啊！即係你哋提醒咗就係咧，有陣時候當一個人咧真係去到好抑鬱嘅時候，或者好大壓力嘅時候咧，我往往睇唔到前路。就算明明係有希望喺前面咧，可能喺嗰一刻咧係真係睇唔到，甚至乎有人話埋俾你聽，喂，其實係 OK 㗎，其實可以㗎，即係正等於頭先 JW 講，就係嗰刻，喂，我夠知啦，做唔到嘛。但係其實即係如果我哋慢慢落嚟咧，可能其實真係有人會幫我哋，個社會入面亦都有呢啲嘅支援。我諗呢個都好緊要咯。因
為我覺得有好多可能照顧者係會 judge 自己去諗，究竟我咁樣做會唔會令到我係變咗一個衰人，或者如果我繼續我會點樣？而我覺得如果我哋可以喺度話俾你聽，冇分對與錯嘅。即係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唔係淨係 black and white 咁簡單，我覺得呢一個係會俾照顧者一個 relief 咯，即係起碼你唔好去咁樣用係咪叫有色眼鏡去 judge 自己先咯。係啊，因為有好多照顧者咧，真實嘅情況下咧，就係佢唔係一個人去照顧一個人，而係咧成個家族嘅影響嘅，即係等於就係譬如可能個爸爸當啦，個爸爸有4個仔。咁係咪4個仔一齊照顧啊？通常都唔係嘅。你留意下，就係好多照顧者就係4個仔入面有一個去負責照顧，咁嗰個永遠就係嗰個㗎啦，唔會話喂隔2年我哋 rotate 一次啊，乜冇㗎，係嘛？咁永遠就係佢照顧嘅時候咧，其他嗰3個會點啊？佢個口會講就係其實好彩有佢啦，跟住就走咗去玩㗎，係咪？或者走咗去自己照顧自己嘅家庭咁樣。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係嗰個照顧者咧，就會被賦予咗一個身份同角色，佢永遠咧就係一個照顧者。當佢做得好嘅時候咧，冇人睇到。做得唔好咧，應該嘅，可能會好嗰啲係會講句唔該或者講句多謝，但係都有個約定俗成就係佢搞掂個咯，係嘛？但係當之後咧，如果佢有一次做得唔好咧，喂，你冇搞錯啊？點解條數咁嘅？係啦，係嘛？點解呢度俾多咗嘅？點解咁嘅？係啦，咁可能問嗰個只係問一句咧，但係個照顧者本身可能就會有好多嘅自責啊、內疚喺當中，係嘛？嗰種辛苦真係難以言喻。咁亦都去到即係歌詞入面咧，我覺得我都好想聽下 JW 你點睇，就係我覺得最後嗰個悄悄叫我要有希望，即使此刻有點迷茫啊，還未死去。等天清氣朗，即係好似表面上睇嗰個文字就好似係幾 positive，但係我聽落咧就好似係好沉重嘅 positive。你係點樣解讀啊？呢個最後嘅呢個？到自己㗎嘛，即係我覺得你嗰個迷惘始終喺度，你壓唔到嘅，你係真實地，你係真係感受緊嗰份迷惘嘅。但係只不過你好希望自己都要 keep 住嗰個正能量喺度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好似正如 Michael 同埋 Mary 咁樣講咯，即係你要見到唔係一個死路嚟嘅，唔係 dead end 嚟嘅，有希望嘅。即係我覺得所有嘢其實有機會揾到一個解決嘅辦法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喺一首咁樣嘅歌，我覺得最後係真係需要一個希望喺度咯。即係好似一個最後嘅一個 rainbow， 即係落晒雨咁都，但係都會有一個 rainbow 喺度，類似係出路啊。係啦，有個出路咯。係啊，即係雖然係有啲嘢，即係好似無止境或者你唔知道點樣，但係我覺得係有辦法嘅，咩都有辦法嘅，係咪？係咯。喺可能喺好枯燥嘅生活，有啲嘢要做嘅依然要做嘅，係嘛？但係好似又有啲希望。咁我頭先聽到2位照顧者都同我提到咧，就係你哋都有一個轉捩點喎，即係由開始做照顧者去到今日都好多年啊，好多個年頭。你哋都經歷咗啲即係一啲嘅轉折，由一個可能好辛苦、好睇唔到將來嘅嗰個迷霧當中，去到頭先JW 講嘅嗰種好似見到有彩虹，係咪？雖然都係有雨，但係會有彩虹嘅嗰個光。OK，你哋嘅經歷係點咯？我想知。其實我最初面對太太嘅病嗰陣時咧，我會感覺咧就好似JW 呢首歌嘅歌詞咁樣，即係好似有一個好迷茫嘅裏邊。平日面對太太咧，最好就今日順順利利過咗就係算啦。佢冇乜情緒起伏就又係最好啦。但係一面對問題出現嘅時候，就好似都唔知點樣去處理，好似揾唔到出路，睇唔到有天晴啊咁樣。迷惘好多年之後咧，其實發覺咧，原來我自己係唔懂得去揾支援啊。係啊，原來發覺其實我最初原來係一個照顧者叫做，但係後尾我懂得去揾支援啊。我揾支援以至到我係被轉咗角色啦，我係一個受助者啦。原來我要受助嘅，我唔係淨係要照顧人嘅。
哇！咁跟住我就學習點樣去自助啦，嚇，俾人睇下得唔得啦，學咗啲嘢係嘛？咁啊自助完之後咧，我覺得太太又穩定啦，我自己所經歷嘅或者所學習到嘅，我係咪可以去幫助人咧？就跳到另一個階層就係助人啦。哇！咁所以我就覺得自己喺呢個經歷嘅裏邊咧，我係經歷過一啲好傷痛，一啲好艱難嘅日子。但係如果而我呢啲經歷咧，原來我係可以將佢話俾其他一啲家屬聽，我呢啲經歷，你哋可能都要經歷，但係你哋都好似我咁樣樣，最緊要懂得揾到支援，咁你就可以慢慢就見到彩虹。見到條好光嘅路可以行出去啦。咁我覺得個呢個轉變嚟講咧，讓我人生起到好大嘅變化。嚇，我嘅職業轉變咗。我以前喺大公司做啲會計 financial planning 嘅。係。後尾我因為太太病，我冇做啦。咁我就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跟住我就去咗教會度做一啲嘅行政幹事嘅職業。咁我又感恩，因為我做呢個行政幹事嘅職業，而令到我咧可以能夠好靈活咧，去運用我時間去做一啲嘅義工嘅工作。所以過去咁多年咧，我係做咗10幾年同家屬支援嘅服務有關嘅義工嘅工作。咁呢樣嘢其實我諗係用一啲好我哋宗教嘅術語嚟到講咧，就話本來係一件係好困難嘅事，原來我好似係另外有啲使命，你有個 purpose 要去做，係啦。咁原來係真係喎！我過去咁多年來，原來我自己所經歷嘅話咧，原來都真係可以幫到好多唔同嘅家屬朋友。咁呢樣嘢係我好感恩嘅。我覺得好犀利，因為即係可能一開始你都唔知可以點樣付出，到你經歷完 you have so much to give， 你直情可以再幫埋多啲嘅人咯。即係你有嘅嘢喺入面，而仲多過你一開頭有嘅嘢咯，所以好犀利咯。所以呢個係我自己唔知嘅，冇諗過嘅。但係我唔係要即係話自己我做咗好多好好嘅嘢，而係我覺得原來我嗰個經歷，原來係真係可以幫到人。所以係我好願意去分享自己嘅經歷俾其他家屬。嗰種痛苦亦都係成為咗你個人嘅成長嘅一啲土壤，係嘛？令到即係我諗照顧者本身嗰個定義就係我去幫人㗎嘛，基本上。但係我聽得出就係你由當初講嗰種去照顧可能老婆嗰種幫，同去到後尾講緊你去做義工，去將自己過去嘅經歷去分享翻，去幫翻身邊人嗰種幫咧，係喺個質嗰度係有一個唔同。其實都好多謝啊，即係譬如有首歌，即係我覺得我哋照顧者唔係孤單咯。即係我見到你，哇！有首歌叫做照顧者，即係好似有一種支持我哋咁啊，真係。咁咧呢歌詞咧，我覺得就係我哋嘅初期嘅，最尾嗰句仲未死去，等到天氣晴朗咧。咁初真係要堅持咯，即係你見到佢都冇咩改變嘅，日都係咁樣，即係譬如瞓覺啊。即係冇咩動力啊咁，但係我哋真係要堅持嘅，即係同佢同行咯，陪伴咯，不斷有為佢祈禱啦。我亦有信仰嘛，咁跟住就慢慢見到佢改變啦，係啦。咁之後就揾翻我自己嘅興趣啦。咁我都有嚟埋會參加啲興趣班啊，亦都有嚟做義工。我亦都喺教會咧就幫手咯。咁其實係咪揾到自己都要揾到自己興趣同埋自己嗰樣嘢，唔好淨係所有時間淨係擺咗喺患者度，一定要擺一啲時間同埋擺一啲照顧好自己啊嘛，照顧好自己，先照顧好家人咯，係咯。咁你先有呢個能力去照顧佢哋。如果我自己冧咗，咁點可以照顧佢咧？係咪？咁見到佢一路好啦，即係。真係見到你最尾嗰句嘛，等到天氣晴朗，即係會見到彩虹啊，見到天晴嘅。
即係個天唔會成日都落雨噶嘛，係嘛？都會有天晴嘅一天嘅。我哋就有呢個堅持，有呢個期望，有呢個盼望咯，係啦。恭喜你！好為兩位開心，你哋都等到呢個清朗嘅天氣而家就輕鬆好多，輕鬆好多，係啊。咁我諗咧即係喺我哋嘅觀眾入面咧，都有唔少可能都係照顧者嚟嘅。咁啊不如兩位都有冇啲嘢可以想同觀眾去講下嘅？我諗我鼓勵大家啦嚇，要積極面對嗰個病人嘅病啦，唔好因為坊間一啲嘅標籤啊或者歧視而有啲嘅咩嘅退縮咯嚇。其實精神病其實都而家係好普遍嘅。總之我哋越早醫治就係對病人係最好嘅，同埋我哋要懂得去揾支援，唔可以單打獨鬥。咁最後尾咧，就好似頭先阿 JW 講啦，先要照顧好自己先啊！如果唔係咧，你邊有能力去照顧你身邊嗰個病人咧？係咪？即係我哋大家都要積極咁去面對呢個病啦。咁大家一齊去面對嘅時候，嗰個事情咧就會慢慢會有轉變。祝大家身體健康。多謝兩位啊！咁亦都即係問下 JW 啦，就係喺你即係唱呢首歌去籌備呢首歌，其實一定有好多嘅工作做。有冇一啲嘅説話，或者有冇一啲嘢你好想咧係聽完呢首歌嘅人，或者中意呢首歌嘅人咧，可以喺首歌入面帶走嘅？我反而係今日同完你哋傾偈之後，我有一啲新嘅領悟嘅。可能有好多嘅照顧者係真係會覺得好迷茫㗎。咁但係見到今日有成功例子，兩個都係成功嘅，即係已經係100% 啦喺呢間房入面。咁所以好 encouraging 啊，係啊，即係原來堅持係 OK 㗎，係有辦法㗎，係可以㗎。所以我覺得有好多嘅新嘅照顧者啦，可能你哋啱啱先開始做一個照顧者嘅時候，你要記住當初點解會同呢一個人一齊，你要記住本身一開始嗰份愛，然之後你要堅持咯，好似佢哋咁講，即係有辦法㗎嗬，同埋要揾幫手咯，唔好覺得係自己一個要承受晒嘅咁樣，唔好係啦，唔好驚講出嚟，唔好覺得唔敢講唔想講，係可以講出嚟嘅，可以揾幫助嘅。咁你揾到幫助嘅時候，自己就冇咁辛苦啦。咁自己冇咁辛苦嘅時候，你又可以有多啲時間可以擺喺自己度啦，可以揾自己中意做嘅嘢、愛嘅嘢，令到自己都有開心啲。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嘅，辛苦啲但係做到嘅咁啊，係咪啊？冇錯，成功為止，非常之成功係嘛？再一次多謝大家，俾個掌聲大家，好多謝咧今日入面咧兩位照顧者親身嚟到咧去以翻自己最真實嘅故事去同大家分享啦。跟住都更加多謝就係 JW 親自過嚟我哋利民會呢度，多謝晒 ，thank you。咁啊，今日試下到呢度。